其實我覺得第一屆超級模特兒大賽冠軍呢個其實係一個劃時代嘅存在嚟嘅，大家印象中記住嘅第一個超模就係你啦。最重要想睇到嘅就係狗狗同主人之間嘅嗰個聯繫。真係好 proud of 佢哋咯，佢哋真係好勇敢啊！最短嘅時間做咗48套衫出嚟，其實真係唔容易嘅事。今次嘅挑戰性會大好多，因為全部都係即場 live 咁樣。其實佢哋大家去到呢一個階段已經唔容易。最期望係睇到佢哋有冇成長到啦。希望狗仔同佢哋都有一個難忘嘅經歷。好好 enjoy 呢個比賽，唔好俾太大壓力，喺個台度可以發光發亮。毛孩不論係長毛定短毛，純種定混血，只要經過栽培，一樣有資格成為超級模特兒。為咗發掘毛孩界嘅超新星，我哋準備咗呢一個星光舞台，俾佢哋一個發光發熱嘅機會。model 呢兩個字唔單止係模特兒咁解，仲有一個意義㗎，就係榜樣啦。今晚誕生嘅 Super Pet Model 唔單止咧會引領寵物時尚潮流，仲會成為寵物界嘅 fashion icon。8組選手之前已經經過連串考驗，每一組都係獨當一面，但係冠軍只係得一個。佢哋今晚將會以最佳嘅狀態爭奪我哋嘅超模冠軍。超級模特兒大賽總決賽正式開始，有請我哋8位超模閃亮登場。Let's start the final show！有請第一組 Guccia 同埋佢主人 Fimi。Guccia 係意大利靈體，而主人 Fimi 咧就係一位畫畫老師。Guccia 身形纖巧，擅長擺出唔同嘅姿態，係8強中嘅氣質擔當啊！大家好，我係 Fimi，佢係 Guccia 貓貓。呢一身彩色嘅打扮，好突顯出我哋活潑開朗嘅性格。希望大家都會中意我哋，記住我哋呢對組合啦。Thank you。跟住出場嘅咧就係 Sumo 同佢嘅主人 Kevin。Sumo 係法國鬥牛緊，而 Kevin 係一位律師。喺8強裏邊 ，Sumo 屬於健美擔當，短小精幹嘅身材，水汪汪嘅雙眼，仲有成日伸出嚟嗰條脷仔，都係 Sumo 嘅特徵嚟㗎。大家好，我係 Kevin，呢個係我個仔 Sumo。Sumo 係一個極有觀眾緣、零死角嘅法國老虎狗。你睇下佢咩角度影佢都咁靚。我哋今日一身嘅打扮係咪襯到絕呢？我哋係地上最強、最可愛嘅父子檔。Yes！跟住係貴婦狗微微同埋佢做空姐嘅主人 Miho。微微喺8強入面嘅顏值擔當，佢面上嘅毛髮白雪雪。嗱，唔好以為佢化咗妝又或者搽咗粉底喎，人哋本身就係咁白㗎啦，純天然無添加。Hello， 我係 Miho， 佢係微微啊。佢咧平時最中意就係扭 pat pat 同埋俾人讚佢，
所以咧，我哋拍呢個節目嘅唯一目的咧，就係想過程入邊有好多人讚佢啦，咁佢就日日都咁開心，心境開朗啲，supplement都食少啲啊！希望大家中意我哋啦，多謝。跟住出場嘅咧就係蘇打同佢主人阿 Ken。蘇打係今個比賽嘅糖島界代表，而阿 Ken 係一位 sales。全身黑掹掹但又閃靈靈嘅蘇打係8強入邊嘅猛男擔當。不過唔好俾佢外表呃咗啊！人哋只係1歲嘅仔仔嚟㗎咋。Hello， 我係 Ken， 佢係蘇打。大家唔好俾佢威猛嘅外形、鋭利嘅眼神同埋埃及神獸咁嘅身形嚇親。其實同佢熟咗之後，佢只係一隻又貪玩又中意撒嬌嘅小朋友。參加呢個比賽，希望大家可以重新認識唐狗，因為唐狗都其實係好乖好聽話嘅。唐狗也是寶啊嘛！多謝。跟住輪到布布同埋佢主人莎莎出場。布布係一隻摩天使，而莎莎就係一位 OL 同埋 part-time model。布布嬌小嘅身形，俾個人一種小公主嘅感覺，係8強之中嘅可愛擔當啊！主人莎莎仲係摩天使家長群組嘅代表，希望今晚嚟到決賽可以為摩天使爭光啦！Hello， 我係莎莎，佢係我個女女摩天使布布。佢最就係公認嘅友誼小公主，最中意就係撩人玩同埋做人哋隻狗。希望參加完呢個比賽之後，可以更受歡迎，同埋多啲人讚佢好靚啦。多謝。跟住出場嘅咧就係薯餅同佢主人 Jimmy。薯餅係一隻臘腸狗，而 Jimmy 係網店負責人。薯餅雖然天生腳仔短短，但係非常活潑㗎，係8強之中嘅活力擔當。不過冇人話一定要長腿先做到超模㗎嘛，睇埋今晚就知道呢4隻小短腿可以行到幾遠啦。大家好，我哋係6號嘅薯餅同 Jimmy， 我哋係全場最聞身高差。希望我哋呢個作為短腿界嘅代表，今晚可以發揮我哋嘅長處啦。Let's enjoy the party！ 有請 Gary 同埋佢主人阿 Miu。Gary 係一隻比熊，而阿 Miu 就係一名家庭主婦。Gary 可以話係人氣擔當啊，因為由主人幫佢經營嘅專頁擁有超過13000個 followers， 而呢個數字經過今晚肯定會直線上升啊！Gary， 我哋好有母子相㗎，佢又咁靚，我又咁靚，而且我哋性格都好開朗，呢樣嘢佢一定係遺傳咗我嘅，多謝。最後有請 Shelby 同主人表弟。Shelby 係一隻拉布拉多，而表弟係一位見習訓犬師。Shelby 係8強之中嘅眼神擔當，因為佢最 charm 嘅地方就係一對自帶憂鬱感覺嘅雙眼，只要同佢對望1秒鐘，都會俾佢電親㗎。Hello， 我哋 Shelby 同表弟，雖然佢係一個好為食嘅女仔，你見佢四圍走，見到你哋氣氛啱啱好似唔係好夠，希望我哋行嘅時候，你哋多啲掌聲，多啲歡呼聲，記住我哋 Shelby 同表弟。掌聲
亦都要真係俾多啲哇嘅歡呼聲。我哋企上台嘅超模8強好唔好啊？終於都企到上嚟呢一個殿堂，成為我哋最後嘅超模8強。今晚參加我哋嘅總決賽，俾啲掌聲你自己先好唔好？嗱喺度咧都要特別多謝咧，就係因為我哋超模8強咧，而家着上嘅呢一身嘅服裝相當之靚啦。其實要特別多謝我哋嘅大會形象設計師，仲有我哋嘅寵物美容師咧，就係 Cindy 同埋 Naomi 佢哋悉心打造咧，設計咗呢一身咧充滿住嘉年華感覺嘅服裝同埋造型㗎。嗱特別都要提一提咧，其實今晚稍後時間佢哋喺身上面所有嘅服裝咧，都係100%全人手度身訂做嘅喎。嗱，今晚嘅總決賽咧，我哋會以 fashion show 嘅形式去進行啦。超模8強咧會同佢哋嘅主人咧換上唔同嘅服飾啦，去行呢個 catwalk 嘅喎，而且咧仲會破天荒同唔同嘅狗狗咧去做問答環節添。評分標準除咗一直沿用嘅5個 C， 仲有第6個 C connection 聯繫，考驗人犬之間嘅默契。講明咧就要選出我哋第一屆嘅超模冠軍啊嘛，所以咧我哋要揾出呢一個分量十足嘅愛狗人士。等我介紹下今晚嘅我哋嘅星級主評判團嘅成員先。首先介紹我哋嘅大會首席評判向海嵐小姐，我哋嘅特別嘉賓林夏薇小姐、周家樂先生，當然唔少得咧就係我哋嘅寵物旅遊達人梁文韻小姐 Fanny 啦。唔該晒我哋一班嘅主評判啊！不過其實咧，今晚咧除咗主評判咧會評分之外咧，當然唔少得咧陪住我哋咧咁多位超模行到嚟呢一個殿堂嘅，我哋一班好專業嘅團隊啦，佢哋都係咧我哋大會評判之一嚟嘅。俾啲掌聲多謝佢哋先，分別咧就有我哋嘅2位 dog trainer Gary 同埋 Eureka， 亦都有我哋嘅大會形象設計師 Cindy， 寵物美容師 Naomi。仲有我哋2位攝影師，分別有 CM， 仲有阿 Tom。當然啦，仲有我同卡文哋2位咧都會負責評分嘅，所以大家今晚表現好啲。今晚首先要頒發嘅第一個獎項，就係喺超模訓練營入邊，大家互相投票選出嘅友誼小狗。嗱 Jarvis， 我哋都同咧參賽者經過咗咁多嘅回憶啦喺裏邊啦，不如咧我就同大會咧申請咗由你 Jarvis 去頒呢一個獎啦，好唔好啊？好，我相當之榮幸，因為其實我一直都睇住你哋，亦都同你哋每一位超模咧建立咗好深厚嘅友誼嘅。咁呢個時候事不宜遲，我哋要頒發我哋第一屆超級模特兒大賽嘅友誼小狗獎咯。好，邊個咧？第一屆超模友誼小狗嘅得主係邊個有最多票數咧？有冇啲聲嚟聽下你哋啲？好啦，可以嗌下名嘅今次。嗌下自己個 friend 都得㗎喎。幾號啊？幾號啊？嗌下自己朋友啊！友誼小狗嘅得主係布布，恭喜你啊，布布！好，頒一頒獎俾你先。嗱，唔單止咧有呢一個嘅咁靚嘅獎座，佢咧仲會獲得呢一個超過17000蚊豐富嘅獎品㗎。嗱，布布咧真係我覺得由 Day One 開始咧，都已經係我哋嘅即係友誼小姐嚟嘅，係咪啊？友誼小公主。友誼小公主 OK。係啦。好啦，你終於都得到友誼小狗啦，今日有啲咩得獎感受？你幫佢翻譯。係，我幫佢翻譯。我覺得我會繼續履行我呢個友誼小公主嘅責任，繼續推廣呢個摩天使，令我更受歡迎咯。你嗰個我係講緊佢啊嘛。我係布布，我幫佢翻譯啊嘛。係啦，我係布布。係。好，我哋再一次恭喜晒布布成為我哋第一屆超模嘅友誼小狗啊！好啦。啱啱頒第一個獎啦，轉頭翻嚟咧，佢哋會換上另一個完全唔同風格嘅服裝同大家見面，之餘咧，狗狗仲會開聲回答我哋嘅問題嘅喎，轉頭見啦！本輯節目獎金獎品非常豐富，其中包括 Pet Holidays 送出人寵私人飛機關東聖誕白雪遊、人寵旅遊套票現金券及寵物禮品包，總值港幣37萬。Royal Pet 送出犬用益生素 NMN 加 PQQ， 總值港幣31600。Dog Kingdom 寵物酒店送出住宿及美容現金券，總值港幣3萬。Private Eye Pets 送出寵物美容及服務禮券，總值港幣15000。Puppy Hong Kong 送出寵物禮品，總值港幣15000。Paparazzi 送出 Hot Talo 口型寵物尿墊，總值超過港幣15000。
Portraits 送出 Raw for Paw 寵物營養補充品，總值超過港幣15000。幸福站送出凍乾寵物小食、殺菌噴霧及手工繪製時牌，總值超過港幣15000。心領寵物送出寵物靈芝及零食，總值超過港幣15000。啱啱超模8強咧，同我哋開咗場嘉年華會啦。嗱，而家咧佢哋會轉一轉個通啦，着上由丹寧同埋碎花呢兩種布料設計嘅 street fashion，演繹街頭時尚啊。model 嘅工作唔單止係衣架，仲會係貨架嚟㗎，要識得 sell product 先得㗎嘛。所以喺較早前嘅時候咧，我哋咧大會準備咗一個貨運清單俾佢哋，去揀一個 product 去 sell 俾我哋今日嘅專櫃客戶，即係我哋嘅星級評判團。嗱，陣間咧其實狗狗咧仲會同我哋直接對話啦，去 show 下佢哋嘅代言能力嘅，可以同狗狗私聊。喂，我最期待嘅環節出現咯喎！豁出去啦，超模8強，有請。首先歡迎時刻走在潮流尖端嘅 Gucci 同主人 Fimi。每個型仔衣櫃裏面都會有一件格仔衫 ，Gucci 當然都唔例外啦。領位同埋袖口嘅設計仲好特別添。Gucci Fimi，Hello，好啦，頭先講過咧，我哋呢個環節咧就要同狗狗直接對話噶嘛。Gucci，最簡單開始，我想你介紹下你自己同埋你嘅主人 Fimi 先，好唔好？嚟 Gucci。好啦 ，Hello， 我係 Gucci， 我嘅主人咧係 Fimi。咁咧，我好中意跑噶，係啊，我真係好中意跑噶，但係咧佢又好驚我跑走咗咯。你知唔知點解我會咁驚？因為我跑起身嚟嘅時候呢個食塵啊，我可以快過巴士㗎。喂，但我有個問題好想問嘅，因為咧我哋每一次咧都話啊，我係 Gucci 貓貓啊。其實 Gucci， 我想問下你，你知唔知貓係咩嚟㗎？貓咪就我咯。點解你係貓咧？貓唔係你啊！因為你望下我嘅背脊啦，你睇下，我成個貓咁嘅樣㗎個背脊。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佢咩類型嘅產品應該都 sell 到啦。嗱，貓又做到，狗又做到，貓糧又 sell 到，狗糧又 sell 到，係咪 ？Yes。但係點解你覺得佢可以做到今日嘅超模冠軍先？點解我可以成為超模冠軍？係因為咧，你望下我手長腳長，天生就係 model 嘅身材啦。咁所以咧，我就可以成為超模嘅冠軍啦。咁好啦，你今日究竟諗住即係代言啲咩產品先？講嚟聽下先。我今次問下 Fimi 啦。我哋會代言呢個嘅排毒通便丸嘅。嗱，排毒通便丸就啱啦，因為以我所知咧，今日咧呢個排毒通便丸嘅嗰位專櫃客戶咧，都係嚟到現場嘅，就係喺我哋評判席嘅向海嵐小姐。即係一睇佢咁纖瘦嘅身形，就知道佢絕對係我哋排毒嗰個老闆，係啦。佢呢個身形啱唔啱 fit 唔 fit 啊？做代言人非常 fit 㗎啦，因為咧我哋排毒啊嘛，即係都係希望可以纖瘦啲纖體啦。咁阿 Ann， 你陣間落足壓力睇下咧，我哋呢一位嘅超模8強能唔能夠成功代言到你嘅產品咯？好，準備好未？準備好 ，Action！ 如果想好似我咁有 model 嘅身形嘅話，咁就要食排毒通便丸啦。排毒通便丸咧好簡單嘅啫，第一個步驟就係食5粒，5粒就可以排便通便㗎啦。5粒，咁樣嘅話咧，食2次嘅話咧就可以好瘦啦。然之後咧，我哋嘅長度咧就會好似而家咁。暢通無阻，仲會即刻會有通便，咁就冇難度啦。好犀利啊！我冇諗過 Gucci 今次哇呢個飛躍進步，我覺得佢真係飛㗎嗰下，佢真係飛喎，係啊！但我頭先見到咧，阿微微都睇得好開心喎，係咪啊？我覺得佢個感染力好強啦，因為其實拍一個廣告，你要喺好短時間吸引到觀眾個眼球，點樣去最快去令到人哋好想買呢個產品咧？咁我覺得佢頭先係做得好好啊，好叻好，希望你今日都可以咁樣咧跳下，通下通到個冠軍翻嚟啦，好唔好？好，唔該晒，我哋有 Gucci 同埋 Fimi 嘅。下一組我哋請出最有喜感嘅父子選手 Sumo 同主人 Kevin。Sumo 着上呢件牛仔褸，潮男味道出晒嚟啊！
拼佈設計仲多咗份粗獷感添喎。平時咧，Sumo 咧都算係用眼神説話嘅，即係佢一對眼已經將佢嘅千言萬語講晒出嚟。但係今日唔得，我哋要直接同佢對話。好，咁可唔可以係啦？請 Sumo 你介紹下你自己同埋你主人 Kevin 先。我係 Sumo 啊，呢個係我爸爸 Kevin， 呢個係咪食得㗎？又話出嚟有嘢食嘅，我喺後台等咗好耐啦。爸爸話我着啲衫又靚，行出嚟又有型，你哋就會獎勵我食物咧。呢個叫做甜筒啊！爸爸係咪食得㗎呢個甜筒 ？OK 喎，佢把聲同佢嘅人設，我覺得好相似，有啲相似，好相近啊！你又覺得你自己有啲咩資格可以做到超模冠軍咧？小毛，你睇下我眼定定，喐都唔喐咁望住個鏡頭，係咪天生上鏡啊？咁仲唔係超模冠軍？但喐都唔喐，點樣 sell 嘢啊？你今日諗住 sell 啲咩咧？今日我會 sell 婚前檢查。婚前檢查？你結咗婚未㗎？唔係結婚個婚啊，係吃婚 FUN 個婚啊。婚前檢查係啊，但係呢個婚前檢查嘅尊貴客戶今日亦都嚟到現場喎。你望下我哋4位星級評判，邊個樣最分啊？就係而家望嗱揞住個嘴嗰個林夏薇，就係我哋婚前檢查嘅老闆啊。OK，你諗住點樣 sell 俾阿薇薇姐姐啊？而家即刻 show 俾你睇。期待。準備好未？準備好。Action！大家好啊，我係 Sumo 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婚前檢查。大家知道人類咧就去家計會做婚前檢查，我哋啲狗仔就會去狗計會做婚前檢查，係 FUN have fun 個分啊。不過你哋未做過唔緊要㗎，只要記住婚前檢查3部曲：一、坐定定俾醫生 check 清楚；二、伸隻手出嚟俾醫生抽隻血；三、趴喺度慢慢等嘢食，咁就有嘢食㗎啦，幾簡單，你都得㗎。做完。哇！你咁得意，怪唔得咁多人會想同你客婚啦！你知唔知好多人咧拍廣告咧要上山下可以做好多嘢，佢咁樣趴喺度伸下手，跟住就可以賺到你個廣告錢啊！薇薇，佢個樣一出嚟就好分㗎啦，同埋我真係好中意佢個眼神啊！其實你會發現佢做每一個動作嘅時候，佢個眼神係唔同嘅。其實佢頭先行出嚟 catwalk 嘅時候咧，佢係好不羈嘅眼神，但係佢而家做緊呢個代言嘅時候咧，佢又好似好敦厚咁。咁佢會俾你見到不同嘅表情變化，係可以吸引到人哋去買呢個產品嘅。咁希望咧聽完呢個阿 Sumo 嘅婚前檢查之後，大家都記住好似佢哋咁樣做好呢3部曲啦。唔該晒 Sumo 同埋 Kevin。Thank you。跟住係我哋嘅靚靚組合薇薇同佢主人 Miho。薇薇身上呢一套湖水藍色花花裙，除咗好有輕盈感，少少 see through 仲幾 sexy 添。估唔到佢行性感路線，效果都咁好啊！又明咩咩嘅薇薇，請你介紹下你自己同埋你主人 Miho 啦，好唔好啊？我係薇薇啊，我媽咪係 Miho，我呢嘅我芳齡8歲，我嘅身圍咧係36同埋50，跟住咧我媽咪嗰個咧個身圍咧就係唔準講，好佢唔俾我講，我講翻我自己先，我平時咧最中意就係行商場
做係名副其實嘅貴婦狗嚟㗎。同埋依依我咧，其實咧年紀都唔細㗎啦。我最想咧就係揾一個小鮮肉男朋友。各位弟弟快啲過嚟揾我啦！如果唔想努力嘅話，多謝。咁究竟你有啲咩資格覺得自己可以做到超級模特兒嘅冠軍呢？會唔會就係靠你個頭同埋個身唔同顏色咧嚇？大家都見到我塊面白雪雪啦，其實咧我好勤力咁樣搽防曬㗎。我搽咗8年防曬就係為咗等呢個選美大賽。媽咪話機會係留俾有準備嘅人，超模冠軍仲唔係我？咁你今日代言嘅係咪防曬產品呢？係啊，唔係，我搽住防曬咁樣代言呢個私家偵探。私家偵探啊？係。即係你哋一齊代言私家偵探。佢代言。佢代言，咁就啱啦，因為私家偵探個老闆又喺現場啦。唔好望隔離啦，周家樂。咪係我咯。你同貴婦都有啲淵源啦，你對佢有冇啲咩要求先？都暫時達到嘅，佢都好可愛啊！我諗貴婦嚟講，一嚟第一個印象可愛好緊要，佢好可愛啊！咁你準備好點樣 sell 你嘅私家偵探服務未？準備好。好 ，Action！ 全球第一間專為狗狗而設，幫你查下主人偷食嘅私家偵探社上線啦！佢呢係為我哋專業嘅調查員，好似我咁。然後佢見到 target 就會好似依家咁，用佢嘅美式跑去佢個身度，跟住呢就會利用佢哋大嘅 pat pat、長長嘅毛收埋咗。其實有好先進嘅偷聽器同埋 cam 㗎。呢個偷聽器同埋 cam 呢，其實係會影晒你哋嘅犯罪證據、偷食證據。呢啲呢就係我媽咪嘅偷食證據啦。佢啊錫小鮮肉啊都唔話俾我知啊！哇，你咁都認到嘅，叻喎！呢啲偷食證據啊，對於你哋遲啲愛嚟打官司、增加呢個膳食費好有幫助㗎。依家2狗同行，1人免費啊！哇！微微你連色相你都出埋喎，我相信你係最高調嘅間諜啊，係人都會知啊。都要問翻專櫃客戶嗰邊，你滿唔滿意佢嗰個 cam 喺呢一度？都冇壞嘅，攞有度都幾好啊！我覺得佢好得意咯，佢作為一個私家偵探，佢咁樣衝埋嚟，我想同佢偷食多過俾佢查定。好啊好啊，有小鮮肉哥哥啊！咁啊，希望你都可以靠住呢一個即係偷聽器同埋呢一個監視器，可以監視到冠軍翻嚟啦。嗱，陣間咧仲會有其他人咧去 sell 廣告俾我哋睇，我哋睇下真廣告先。就係知唔知咧？廣告界有個術語㗎，就係 USP。我唔知，你唔知係咩咩？就係 Unique Selling Point，就係獨一無二嘅賣點啊！哦，咁我哋超模入邊都有 USP 啦，8個 USP 添。我有咁多咩 ？Unique Super Pet 最獨一無二嘅超模8強。啊，唔知我哋啲 Super Pet 咧，究竟係咩 point 都 sell 到咧？繼續 Q&A section。而家出場嘅係超模神獸梳打同佢嘅主人阿 Ken。高大威猛嘅梳打，着上歐針設計嘅牛仔褸，仲要派福利 show 下胸肌。現場咁多位靚女，你哋 hold 唔 hold 得住啊？哇！唔該晒梳打同埋阿 Ken。係啦，就係我哋超模8強入邊咧，被譽為係神獸系嘅梳打啦。梳打，不如請你介紹下你自己同埋你主人阿 Ken 好冇？大家好，我係梳打，我個花名係 Yes 同埋 Good Boy， 係我都唔知點解，但係老豆成日都咁嗌我。咁你究竟覺得自己有啲咩資格可以成為超模冠軍？係咪就係靠個型字咧？我係全場唯一真混血兒，再加上有優良嘅陀地血統，攞冠軍就好似呢一嚿雞咁嘅樣，睇住咯喎，係一口掌握晒啊！入，好食啊，係啊！咁就睇下你哋究竟係代言啲乜嘢嘅產品咯喎。我哋係代言交友 App。咁啱我哋呢個99交友 App 嘅服務咧，我哋嘅專櫃客戶亦都嚟到現場啦，亦都係我哋4位嘅星級評判當中咧，唯一看似係單身狗嘅周家樂先生。係啊，你係專櫃客戶啊。就係我。咁你準備好未？
好，準備好。Action！ 老豆，我好悶啊，陣間有咩做啊？喂，聽講咧有個香港女明星過咗日本拍愛情動作片喎，我哋兩個單身狗一齊睇啊，不如？夠啦！你仲要過呢種單身狗嘅生活幾耐啊？即刻下載開心交友 App， 佢用大數據分析，再加埋人工智能分析八字時辰，配對率係高達90%。你見到個啱嘅女仔 ，touch 右邊可以慢慢傾偈了解下，或者 touch 左邊又可以即刻約出嚟約會下喎。到時你咁忙，我就喺屋企做金絲雀，金絲雀係啊，哎呀呢邊金絲雀。雀耶！到時啊，你仲唔得閒理我啦？想開心交友 ，download 開心交友 app， 幫你輕鬆識到女朋友、男朋友都得噶。多謝。好，俾啲掌聲你先。原來你唔淨止係神獸咁簡單，你可唔可以金絲雀多次俾我哋睇啊？有冇機會？可以，都可以嘅。預備，金絲雀，哎呀，嘿，金絲雀，嘿，金色。美麗似風，嘿，好犀利！冇得頂啊！真係冇得頂啊！我覺得10分。係，係冇錯。我哋唔可以劇透啲分數出嚟。係咩？唔俾10分轉，再諗清楚啲先。佢同主人嘅互動好好啊。其實我覺得佢由頭到尾咧，佢個專注力都好喺佢主人嘅身上。OK， 咁希望你今晚過咗之後，你可以收到好多 friend request 啦。好，唔該晒 Soda，唔該晒 Ken。跟住出場嘅係經常帶俾我哋純純 puppy love 感覺嘅布布同佢主人莎莎。布布着上2件頭粉紅色套裝，立體花花設計，全部都係人手釘裝。活潑嘅布布即時變咗粒甜到流嘅牛奶糖啊！Hello， 布布莎莎。Hello， 你哋好。好熟女喎，你記唔記得咧？平時佢同大家玩嘅時候，玩到個頭都會亂晒噶嘛。係。今日就真係成個熟女咁樣出場啦。啱啱咧你就攞咗友誼小狗啦，不如咁啦，介紹下自己同埋分享下你嘅得獎感受，同埋介紹埋你主人莎莎先，好唔好 Hello， 我哋係九龍灣姊妹花，我係布布啊。呢個就係我媽媽啦，叫莎莎。咁我哋又叫做沙布沙布。咁呢，我媽媽呢就最中意講大話㗎，佢成日我去街街，但其實都唔係真係去街街，有其他目的㗎。大家都唔好學我媽媽咁成日講大話啦。你覺得自己有咩資格可以做到我哋超模冠軍呢？一睇我個樣就知我拎冠軍相啦。咁我啱啱又贏咗友誼小狗喎，你睇下個尾巴係咁嘅色都得㗎。做 model 最緊要就 carry 到唔同形象啊嘛。媽媽話形象百變，先有多啲老細揾我拍廣告，我哋就發達咯。咁你今日要代言啲咩產品啊？代言呢個準時交稅啦。哦，準時交稅呢樣嘢真係好緊要㗎，因為我哋現場嘅尊貴客戶呢，絕對都係我哋準時交稅嘅代言人。究竟邊一個你覺得自己係準時交稅？林夏明嘅眼神好堅定，冇錯，佢就係我哋嘅尊貴客戶啦。你想佢點樣去 sell 呢一件事呢？係咪用佢嘅友誼去 sell 下大家呢？首先友誼小姐好緊要啦，因為你出嚟嘅形象要好好啦。咁再嚟呢個準時交稅嘅必要性係好好，你要做一個良好嘅狗民嘅 ，OK？ 係，莎莎準備好未啊？準備好。布布準備好未啊？準備好。莎莎準備好未啊？準備好。Action！ 全新一季嘅稅季又開始咗啦，今日就為大家介紹呢個稅務局全新推出嘅新系統，叫做9 check 利稅。首先呢，呢個新系統呢就會有一個掌紋認證嘅儀器。如果呢我將雙手呢放入呢個掌紋認證嘅儀器上面，就係咁啦。咁呢，佢就會啟動呢個叫做交稅鐘。大力驚！媽媽好明顯就冇交稅咯，佢震到咁。有咗呢個系統之後，稅務局就可以更加準確咁樣 check 到大家有冇準時交稅啦。
即係我哋個專櫃客好緊要㗎。究竟阿微微姐姐有冇準時交稅啊？寶寶，你可唔可以 check 到啊 check 下先。哦，誒有喎，真係。有啊。佢好急切想撳鐘。係啊。但係個鐘係冇響到嘅，係。咁隔離嗰個周家樂哥哥咧？又 check 下先。哦。你遲交稅。佢就好似俾電親咁，你見唔到佢？應該爭好多稅。微微有冇啲咩補充啊？狗狗嘅形象佢出嚟咧，佢好 sweet 啊！咁我覺得令到個觀眾睇落去之後已經係有加分嘅。咁作為一個客戶咧，我係會好願意俾個廣告佢拍嘅。好，唔該曬，寶寶同埋莎莎。跟住同大家見面嘅咧，就係成日玩嘴對嘴錫錫嘅薯餅同 Jimmy。最中意球類運動嘅薯餅，着上粉色迷彩牛仔褸，當堂由運動健將變咗潮牌代言人。咁有型呢一個發球直接得分啦！Hello 薯餅 ，Hello Jimmy， 你哋好。Hello， 你哋好啊。好啦，即係被譽為我哋超模8強入邊咧，嗰啲精力永遠用不盡嘅太陽能電池就係薯餅啦。冇錯。好啦，既然係咁，不如用你嘅精力去介紹下你自己同埋你主人 Jimmy 先，好冇？大家好，我係薯餅。隔離成碌竹嗰個就係我爸爸 Jimmy， 佢同我一樣都係又高又瘦噶。你哋係咪好好奇點解我嘅口音會咁樣呢？因為我細細個咧就喺台灣。係俾爸爸領養咗過嚟，我過咗嚟香港唔係好耐㗎咋。我想問你識唔識邊個叫做尖耕啊？我梗係知啦，佢係我哋台灣代表嚟㗎，佢嚟香港發展得好好㗎。哦，咁我想問下你寧願要金剛做你主人定要 Jimmy 做你主人咧？我中意 Jimmy 多啲啊，因為我成日中意舐爸爸個嘴，爸爸個嘴係我最愛嘅嘢。金剛個嘴我就麻麻地有煙味。你平時有冇刷牙㗎？但係你成日都錫佢個嘴。爸爸梗係有刷牙啦，就係佢個嘴冇味先，我先錫㗎咋，臭我就唔錫㗎啦。你覺得自己有啲咩資格可以成為超模冠軍咧？你睇下呢邊啊，我個眼睛咁大粒喎，鬼咁大粒喎，最緊要係咩啊？你睇下我嗰隻腳鬼屎咁短啊！邊個話做超模一定要長腿㗎？你想我做冠軍 number one？ 你今日諗住同我哋 sell 咩廣告先？我哋今日 sell 嘅係消費券，我好想攞呢個消費券嚟買波波啊！消費券買波有啲浪費啦，我哋不如問下咧，其實代表消費券當然有我哋嘅專櫃客戶啦 ，Fanny。消費券梗係要繼續派多啲啦，派多啲自然就可以買多啲波波噶啦，係咪？我哋去旅行買波波，日本啲波波、韓國啲波波特別好玩嘅。哇！有波波就去邊都得啦，我要跟住你去啊 ，Fanny。好，準備好未？準備好啦。準備好未？準備好啊。Action！哇！爸爸，我好開心啊！香港第一屆嘅狗狗消費券正式推出啦，由9月9號起就可以合資格狗仔去合資格嘅狗狗登記站領取噶啦。消費券一共分2期，邊2期啊？第一期9月19號派出，第二期呢？係啦，第二期係9月29號派出。咁攞完啲消費券可以去做咩呢 ？OK， 就係跟住我阿餅去9秒9輪住去全港狗去努力消費，因為經濟增長係靠狗狗嘅。呢個攞消費券啊，易過我接波波啊！你睇下幾容易。我哋仲有一句口號係咩啊 ，BB？ OK， 就係捉緊每個機會，跳出香港新高峰。多謝。好。薯餅頭先做得好，就係佢做到嗰個咧，即係買嘢買到暈啦。不過都要問一問 Fanny，你覺得佢啱啱 sell 唔 sell 到消費券咩咧？當然 sell 到啦，佢咁樣咁大力去撞翻個波波出嚟啦，咁佢已經係好似話俾人聽，你快啲要去消費啦，因為你唔消費嘅話，嚟緊派嗰啲你就用唔到噶啦，你要洗完先會繼續有噶嘛。好啦，咁亦都唔該晒薯餅同埋 Jimmy 啦，希望你哋可以即係唔單止攞到消費券，亦都攞到冠軍翻嚟啦。我發覺咧 Comedy 啊，有好多經典嘅廣告咧，你只要改咗一隻字咧，就可以改到同狗咧有關噶啦。嗱，例如呢一個啊，超模可能係世界上最好睇嘅節目。俾着我話咧，就係不在乎天長地久，只在乎8隻小狗。
我覺得呢隻狗相當有嫌疑。雞蛋6隻，糖係2茶匙，仲有啲狗糧添。嗱，超模廣告有好多種，相信全部都啱大家睇，一齊享受睇超模嘅樂趣啦！有請人氣王 Gary 同佢嘅主人阿 Miu。Gary 濃密嘅毛髮加上萌爆嘅表情，去到邊都係咁搶貨嘅。Gary 身上嘅碎花背心最特別嘅就係有一個燕尾嘅設計 ，casual 之中又有儀式感，令平時行開 cute 路線嘅佢即時變咗花美男啊！Gary 阿 Miu，Hello Gary 阿 Miu，Hello Carmen。好啦 Gary， 嗱你個樣啊咁可愛啦，我就好想聽下究竟你把聲其實係點樣嘅，不如咁啦，交俾你介紹下自己同埋阿 Miu 先。我咧就叫做 Gary 啦，我綽號係神偷，食物就係我嘅生命嘅目標。咁隔離呢個女人咧，佢係我媽咪嚟㗎。佢咧成日喺屋企咧，得閒冇嘢做嘅時候，佢就會將自己個身體摺埋一堆堆。又或者將個頭擺喺地下。阿 Gary 你有冇聽過有2個字叫做瑜伽？我好似睇電視聽過下咁嘅啫，其實。嗱 Gary 咧，不嬲我哋都話咧，佢嗰個髮型啊，佢所有嘅毛髮我哋都係唔可以掂佢。但係你有冇留意到今日 Gary 有少少唔一樣？我見到啊 Gary 今日完全係改變咗形象啊！我覺得我頭先見到佢嘅時候，我以為咦點解 Gary 變咗隻 poodle 嘅今日？即係我都要俾啲掌聲阿 Miu 同埋 Gary 喺呢個我哋 final 嘅台上邊，你終於都即係改咗少少髮型啦。其實咧，大家望下後面咧，其實佢條尾仔咧係染咗一個藍色嘅，一個係 Tiffany blue 係好靚，我好中意啊呢個。你覺得你自己憑咩可以做到超模冠軍咧 Gary？ 哇！呢個好簡單啫嘛，其實我咁靚仔，性格又咁好，超模冠軍一定係我㗎。今日你諗住同我哋 sell 啲乜嘢咧？今日係 sell 一個香港腳噴霧。香港腳噴霧究竟邊一個係我哋嘅尊貴客戶咧？賣香港腳噴霧唔代表自己有嘅，就係因為我知道好多人有啊，我先要出呢個產品去醫治好其他人啊嘛，係咪先？係啦，咁啊準備好就話俾阿 Ann 姐姐知，究竟你點樣去 sell 佢嘅香港腳噴霧咯，好唔好？好，我哋而家廣告開始。準備好。準備好。Action。Gary 啊，媽咪買咗對新鞋啊，你睇下幾靚。哇！咩真係啊！我就聞到你隻腳好臭啫喎，媽咪，臭到我咧真係暈陀陀，你知唔知？你隻腳好臭好臭啊！麻煩你啊，你可唔可以放低隻腳啊？哎呀，之前啊，我咪叫咗你啊買支白旋風香港腳噴霧嘅，好心你啊試下佢啦。啊好啦，我聽你話試下啦吓，係呀。哇！想慢慢變香亦得，立即變香晒又得。得咗，而家我對腳唔臭咯喎！你咁乖仔，不如我帶你出街食好嘢啦！咪住啊咪住啊，媽咪，仲有句 slogan 未講㗎喎，唔想拗到腳穿窿，記住要用白旋風。多謝。好，唔該晒。喂，不過 Carmen，我啱啱睇嘅時候，我有一刻咧，我有少少精神分裂。究竟幾時係阿 Miu，幾時係 Gary 咧？我可唔可以試下Gary 講嘢啊？你好啊 Jarvis 哥哥。阿 Miu 講嘢。你好啊 Jarvis。Gary。阿 Miu。好啦，不如咁我哋都去問翻阿 Ann， 你覺得佢啱啱呢一個香港嘅噴霧賣成點？其實都 OK 嘅，都幾得意嘅，都有少少諗法嘅。但係我本來諗住期望 Gary 可以再做多啲得意嘅動作咯，係啊。你演繹得好成功啊！唔該晒 Gary， 唔該晒阿 Miu。Thank you。最後要出場嘅咧就係平時中意中性打扮嘅 Shelby 同主人表弟，想玩就玩，想瞓就瞓。Shelby 不嬲都係來自咗 Supermodel 忠於自我嘅態度。今次佢着上一條 off shoulder 嘅牛仔長裙，少女味道即時湧晒出嚟啊！Hello Shelby， 表弟。Hi Shelby。Shelby 原來今日做翻個少女喎，平時見佢都冇乜着裙。不如咁啦 ，Shelby 介紹下你自己同埋你主人表弟先好冇 ？Hello，我係 Shelby Des。最近呢學咗幾句日文，
希望咧用得着啦，但係用唔着都唔緊要嘅。而家地下咁多嘢食咧，我都好滿足㗎啦。Shelby， 咁你覺得點解自己會成為超模冠軍啊？因為咧，我係流住冠軍嘅血，我阿爺咧都攞過唔少獎項嘅冠軍嘅，所以到我呢一代當然唔可以失禮啦，一定要攞翻個名銜翻去光宗耀祖。咁既然係咁啦，佢咁有活力周圍走啦，你 sell 嗰個廣告係關咩事？係咪周圍飛嗰啲？係咪航空公司佢要 sell？而家見佢咁活躍，就知其實佢就係要 sell 詠春課程，係咪估佢唔到咧？咩派咧咁？詠春周家樂嗰派咯，咪就係因為詠春個老闆阿周家樂先生就喺現場啦。我覺得練武係為咗強身健體嘅，咁希望可以好健康咯。咁啊靠你用你健康嘅體魄，同埋用你嘅活力去 sell 得成呢個詠春課程咯。表弟準備好未？準備好。Action！ 狗狗們有冇試過喺公園俾人蝦？如果有嘅話，唔使驚，依家你哋嘅機會嚟啦！報讀我哋嘅詠春課程，3堂學3招。包你唔使俾人蝦，夜媽媽都可以安全回家。哇，咁叻女，可唔可以露兩手俾大家睇下？兩手。好 ，OK。第一招，9型武功，以最高速度自轉，咁就可以抵擋啲鹹豬狗，等佢哋無從入手啦。第二招就係神狗擺尾。神狗擺尾係咁將個尾巴擺啊擺，擺啊擺，避開晒佢哋，咁佢哋攻擊唔到我，我就可以保護好自己啦。最後亦都係我哋詠春嘅絕學，黐腳就係黐實爸爸隻腳，爸爸向前走我就向前走，向後走我就向後走，咁爸爸就可以好好保護我，就唔怕俾人恰啦。快啲報讀我哋嘅詠春課程，唔怕俾人恰，亦都唔怕俾人鹹濕。周老闆夠唔夠活力 sell 唔 sell 到你個詠春課程咧？雖然完全唔關健康事，咁但係唔俾人蝦都係健康嘅一種嚟嘅。咁但係頭先佢又識轉彎，又識褪車，又成咁，或者可以考慮下駕駛課程，我都 OK 嘅。好啦，唔該晒 Shelby 啦，同埋表弟啦。與此同時，我都要俾啲掌聲咧，我哋嘅8位參賽者先，好冇？因為其實佢哋都為佢哋嘅超模做咗一個好出色嘅代言嘅。呢個時候再請佢哋出嚟同大家見面先。佢哋8強個個 sell 嘢都咁叻嘅喎，相信現場好多客戶咧都已經心心眼等唔住要同佢哋簽約㗎啦。嗱，我哋咧不如問一問評判先啦，佢哋對於頭先佢哋賣廣告咧有啲咩評價先？我覺得好叻啊！佢哋個個咧都諗咗一啲唔同嘅橋去賣嗰啲產品啦，而嗰啲產品咧其實咧同狗狗咧係完全冇關，即係都真係隔咗一排冇見大家都有好大嘅進步啊！我覺得咁，所以咧其實都幾開心嘅見到。我覺得佢哋真係好叻啊！喺咁樣嘅環境之下，仲可以表現得咁好又咁可愛。8強真係好強啦，個個印象都好深刻啦。咁同埋都用盡方法去表現翻，即係點樣去推售一個完全好似阿 Ann 講，或者係完全係同狗狗冇關聯嘅產品咯。係啊，好犀利啊你哋！好啦，不過呢個時候咧，我哋要進入一個咧好緊張嘅環節，因為要頒發我哋今晚咧第2個獎項，就係最上鏡超模呢個獎啦。不如呢個時候咧，我哋一齊睇睇佢哋嘅提名片段先。榮獲提名最上鏡超模嘅包括 Good Job、Sumo、美美、
個時候咧，我哋要頒發最上鏡超模獎啦！一個咁有意義嘅獎項，當然咧都要揀一個好有意義嘅嘉賓為我哋頒發嘅。當然為我哋頒發呢一個第一屆超模最上鏡超模獎嘅，有我身邊嘅黃嘉雯小姐。係，不過我哋都要請出我哋揭曉呢一個獎項嘅嘉賓，掌聲歡迎我哋超模應援團團長 Yumi 鍾柔美。好啦，大家都準備好嘅話 ，Yumi 你準備好未？準備好啦。嚟啦！第一屆超級模特兒大賽最上鏡超模係邊個咧？可以嗌佢個名嘅喎。係邊個？想邊個攞啊？邊個？好，第一屆最上鏡超模係就係 Gucci。有請 Courtney 為我哋頒獎，恭喜晒 Gucci 係意大利嘅靈緹犬，好細個嘅啫，不過咧憑住佢呢一個 model 嘅身形，今日得到我哋最上鏡超模獎。除咗可以得到我哋嘅獎座之外，都可以咧得到咧總值係超過港幣17000蚊嘅豐富獎品嘅。Gucci， 你攞咗最上鏡超模啊，係你嘅心情點啊？我好開心啊！我竟然可以攞到呢個獎，喺條街度唔好再話我好瘦啦。其實我係咁樣好靚仔㗎。我都係覺得好開心嘅，因為 Gucci 咧意大利靈緹咧喺街度真係成日都會覺得佢好瘦好唔標準啦，但係其實佢哋嘅身形啦、外貌都係好優秀㗎咯。好，再一次俾掌聲，恭喜晒我哋第一屆超級模特兒大賽最上鏡超模 Gucci。多謝。真係好開心見證住佢哋嘅成長，因為咧由16強嘅預備生啦，去到8強行到呢個台上面，其實一路上咧都係好唔容易，佢哋用咗好多嘅心機啦、時間啦，去行到呢一步嘅，所以我哋應該俾多啲掌聲佢哋。見到你哋又打扮得好靚，同埋除咗你哋嘅寵物都打扮得好靚，同埋有咩嘢？咁希望你哋都係咯玩進去咯。跟住落嚟，超模8強將會換上 Gothic 同埋 Classic Tweed 嘅時裝，邀請大家參與一場 Evening Party， 有請。永恆嘅 Fashion Icon Coco Chanel 有一句經典説話：時尚真正嘅目的唔止修飾外表，更加係展現本質。Gucci 無論係舞台上嘅 perform，或者去9公園霸地盤24/7，無時無刻都咁有行為藝術家氣質。但係宅心仁厚，佢可以將設計師賜俾佢源自於蘇格蘭高地嘅粗花絨時裝，着得出神入化，加上世事都俾佢看透了嘅眼神，蘇模用行動話俾大家聽，佢心中嗰團火今晚要爆啦！淑女微微以一身粉紅色雪紡裙，帶大家坐時光機翻到去浪漫主義時期，一舉手一投足，仲有佢嘅吠聲，都滲透住上流社會嘅貴氣。假如你有多一張遊輪船飛，你願唔願意跟佢去 Staycation？
男神蘇打嘅氣場唔使多講，不嬲都係神獸不可侵犯。黑得嚟閃靈靈嘅佢，着上全套黑色嘅波德時裝，通按通就好似換上咗國王的新衣咁，好有王者風範，將全場嘅目光吸晒入去佢呢個咁威猛嘅黑洞入邊。其實佢嘅品種已經劇透咗，佢係與生俱來嘅超級模特兒，因為佢係天使同魔女嘅混合體，既有天使嘅純情外表，又有魔女嘅零死角魅力。贏在起跑線嘅佢，會唔會贏埋個冠軍呢？幾千年前，人類創立咗1.618呢個鑑定美嘅黃金比例。不過凡人迎合標準，超模創造標準，殊名用佢註冊咗專利嘅身材腳短比例，挑戰美嘅定義，誓要成為隻手可熱嘅狗狗，超模界嘅 hot dog。韓星致敬嘅 Gary 雖然已經9歲，但係仍然係好 charm 嘅歐巴。來自汪星的佢嚟到地球，用佢嘅靚仔樣征服人類。作為比熊的後裔 ，Gary 天真無邪嘅眼神就好似同大家講：摸我啦，摸我啦，我冇問題㗎。新美女 Shelby 一改乖乖形象，大膽換上一套火紅色性感長裙。到底佢係活潑開朗嘅鄰家女孩，定係高不可攀嘅野豔女郎？冇人知啊！不過今晚之後可以肯定嘅係，每一個人都會俾佢一個稱號——女神。About this sweet anger.
個時候，我哋歡迎超無應援團團長 Yumi 帶領大家上台。首先有請 Eureka、Gary、Cindy、Naomi、CM、Tom、Louis 做佢嘅 Hair Team。呢個時候，我哋有請超模8強向陪佢哋成長嘅專業團隊獻花致謝，有請。再次多謝晒咁多位。好啦，3輪嘅時裝表演同埋 Q&A 嘅環節已經完成啦，而評判嘅分亦都計好啦。咁即係話，而家最刺激嘅環節要開始咯。係啊，因為跟住落嚟咧，我哋會分別請2組出嚟啦，只有其中1組咧可以晉級4強咋。好啦，咁即係話2組只能活1組，係咪先？哇，好殘酷，我覺得呢一件事。好緊張啊！事不宜遲，即刻請出咧第一組佢哋 battle 嘅呢2組係邊2組先啦。我哋有請嘅係 Gucha Fimi、Gary、Amil。好啦，有 Gucha Fimi 組啦 ，Gary 阿 Miu 呢一組咯喎。係嚟到呢一刻咧，我知你哋都好多嘢想同大家分享㗎，不如由 Fimi Gucha 先啦。我覺得咧，首先真係要俾啲掌聲我哋8隻木係，因為嚟到呢一刻，我覺得真係一啲都唔簡單。尤其 Gucha 咧，佢真係好細個，同埋佢一隻跑狗嚟講咧。要佢企定定啦，真係做指定動作對佢嚟講，簡單頭腦嘅 Gucha 嚟講，其實真係好難。咁喺呢段咁短嘅時間裏邊，好多大感受。雖然係得9個月，我同佢一齊係9個月㗎咋。其實我覺得呢9個月入邊，你學識咗，可能大家都唔知靈體好怕凍。我哋有時拍攝嘅錄影廠好凍嘅時候，佢要無時無刻幫佢去保暖。其實呢9個月，我覺得你哋已經成長咗好多。你同埋 Gucha 都有成長到，俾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啊？跟住嚟到 Gary 同埋阿 Miu，我發覺我呢個拍攝嘅時間幾個月，我同佢好多 me time，因為平時我真係湊住2隻狗嘅，咁可能有啲嘢我係忽略咗 Gary， 因為細佬會比較嗲，我會照顧細佬多啲嘅。佢今年已經9歲半㗎啦，佢而家，咁我唔知佢仲有幾多時間可以陪伴我。呢一個將會係我同 Gary 一個好美好嘅回憶咯。我好多謝 TVB， 真心感動就感動完，我哋進入緊張嘅環節啦。究竟呢2組入邊，2組只能活1組，會係邊一組可以晉級去超模4強呢？呢個時間大家一齊睇睇熒光幕。可以繼續晉級成為我哋超模4強嘅有 Gucha 同埋 Fimi。喺呢度亦都好多謝 Gary 同埋阿 Miu 你哋嘅參與，多謝晒，多謝大家。我好多謝 Gary 陪住我一齊經歷咗咁多，喺拍攝過程經歷咗咁多挑戰啦，同我好 close 啦，而我覺得佢又玩得好開心，所以冇悔嘅。跟住呢2組要對壘嘅係布布莎莎、薯餅 Jimmy。其實呢個比賽嚟到呢個殿堂一啲都唔容易，分享下你嘅感受先。我哋先請布布同埋莎莎。咁布布係一個好即係活潑可愛嘅狗仔啦。咁一路行到嚟8強係唔容易嘅。咁
我覺得佢都進步咗好多啦。咁平時我又要返工，同佢相處嘅時間係好少嘅。咁平時都好少帶佢出街。咁因為多謝呢個節目啦，令我可以帶到佢去到即係好多唔同嘅地方，同佢嘅相處時間都多咗好多，都令到佢嗰個社交圈子都闊咗好多啦。咁頭先都贏咗友誼小姐，我覺得已經都夠㗎啦。嚟到呢度我已經好滿足㗎啦，多謝。我記得你第一日講過，你話要為摩天使嘅群組爭氣，你做到啦今日。係啊，再一次俾啲掌聲，布布同埋莎莎。好，咁呢個時間呢，我哋要將個台交俾 Jimmy 同埋薯餅，分享下你哋參與我哋超級模特兒大賽嘅感受。當初參加呢個節目，純粹係因為碰下運氣啦，想同佢有少少一啲特別嘅回憶嘅，因為我知道狗仔嘅生命好短，養佢之前係仲有一隻哥哥臘腸狗，係哥哥走咗之後，我先知所有嘢都要珍惜。我覺得最開心係我哋而家企喺度呢8強，係唔似出邊任何一個選美比賽，佢哋係屬於一個狗仔嘅世界，全部都好快樂，冇任何勾心鬥角嘅嘢啦。所以呢個係我同佢好特別嘅回憶嚟嘅。而我覺得呢個節目我最深刻嘅嘢係我屋企人，我屋企人喺拍攝期間走咗。每次拍完翻嚟都好夜啦，大家都可以快休息，我就每次翻嚟都要探爸爸。拍到有一日入 camp 嗰時，爸爸啱啱走咗，我都冇得翻去陪我屋企人，陪我媽咪，我仲要去拍嘢。咁爸爸臨走之前，我哋真係好忙好忙。有陣時爸爸即係可能都會呷醋啊！哎呀，點解細佬今日唔嚟揾我，唔探我，係咪掛住去玩？但係之後有同佢解釋嘅係，我哋真係拍嘢，真係走唔開，即係唔可以一個人去走，全部人走一個人。呢個位有啲遺憾嘅。好巧合嘅係，我屋企人走咗，而拍呢個節目啱啱上個月，佢爺爺都走咗。係啦，所以呢段時間我哋互相陪伴，我覺得好緊要嘅係狗仔佢有個好處就係佢知道你唔開心，佢會特別去陪你。我覺得佢哋係一個好窩心嘅小動物，可以嘅話都盡量陪下你哋屋企嘅小朋友。佢哋真係等咗你成日，因為佢哋嘅生命真係好有限。如果到佢真係走咗嘅時候，你先會覺得啊死啦！佢走咗好唔開心啊，同佢過得充實啲，好多回憶，好似參加呢個咁係我哋特別嘅回憶。就算佢有一日真係走咗，我都覺得同佢嘅係無憾嘅，冇嘢後悔嘅。我好記得嗰陣時，我知道你屋企有事嘅時候，我有 message 過問你 O 唔 OK。當時 Jimmy 講咗句説話，佢話為咗爺爺，我同阿餅會努力繼續行落去。爺爺臨走前同我哋講過，唔緊要，你哋入到8強就得㗎啦。所以無論一陣個結果點都好，爺爺我哋做到啦，希望你睇到啦。咁呢個時間，我哋就要睇睇究竟你能唔能夠再超額完成由8強晉身4強。係時候要揭曉究竟邊一個可以晉級成為我哋嘅超模4強。呢個時候請大家睇睇。薯餅 Jimmy， 恭喜晒，多謝，可以繼續晉級去到成為我哋超模4強，多謝晒布布同埋莎莎嘅參與。唉，終於可以唞下啦。咁其實佢已經超額完成咗，我覺得。多謝大家投佢，其實大家互投贏咗友誼小姐已經係最大嗰個榮耀啦。超模4強咧得返2個位啦，咁究竟最後2強係邊一個呢？
好啦，事不宜遲，即刻請出以下呢一組要對壘嘅，分別有 Sumo、Kevin、妹妹、Miho。咁我哋超無四強得翻2個位啫，喺宣佈邊一個可以晉級之前，你哋有咩説話想同我哋分享呢？我哋先請 Sumo 同 Kevin 先。其實呢個節目，我初參加之前都唔知係咩嚟嘅，嚟到8強，我真係覺得好神奇，一個好美好嘅回憶咯。最重要其實佢教到我點樣去關懷 Sumo， 點樣去感激 Sumo， 點樣去愛 Sumo。我好多謝呢個節目，俾咗個好大嘅原因我去請假啦，去同佢玩啦 ，dog train 又好，去 training camp 都好。我覺得我玩咗幾個月咯，呢一世仔我都唔會忘記咯。Sumo， 多謝你。俾啲掌聲 ，Sumo 同 Kevin。喺8強入邊，我聽得最多嘅就係你講 Sumo good boy，good boy，good boy。講得最多嘅係呢一句説話。今日佢真係成為咗你嘅 good boy，同你一齊企到嚟呢一度，成為咗我哋嘅超無8強。好啦，跟住咧，我哋又到微微同埋 Miho， 有啲咩説話想同我哋講？可能喺呢個節目度，你哋成日都聽到我講話微微8歲，可能喺其他人眼中咧8歲其實仲好細個，但係咧我由第一日買佢翻嚟咧，我就已經成日都會諗到狗仔嘅生命係對比人類係好短暫嘅，我哋要珍惜每一日同佢相處嘅時間。所以咧，我其實去親邊度咧都會帶埋微微，因為我想同佢經歷任何嘅嘢啦。因為狗狗咧成日都會即係自己喺屋企等我哋放工啊咁樣，佢其實用咗佢自己大半嘅生命咧，都係用嚟等緊主人嘅。狗仔即係要好多時間陪佢哋。同佢哋去多啲地方，唔好成日放工就係摸一摸佢就做自己嘢啊嗰啲。所以咧，微微媽媽真係好愛你㗎。我應承佢，去以後嘅時間我都會做返一個100分嘅主人，一路都係咁錫佢。大家都快啲返屋企陪多啲你哋嘅狗狗啦。好啦，感動完之後，又到我哋緊張嘅時間啦。台上面嘅2組，究竟邊一組可以成功晉級，成為我哋嘅超無4強之一呢？請睇睇。Sumo，good boy， 佢話即係醒翻添啊！你啊，係你啊！恭喜晒 Sumo 同埋 Kevin， 亦都好多謝微微同埋 Miho 嘅參與，多謝你哋。咁當然好開心可以有呢個機會同微微經歷咗咁多嘢啦，即係好難得。平時你返工放工好忙，竟然可以抽咁多時間去獨處啊，同其他都係咁中意狗狗嘅人可以一齊去玩啊，去學嘢啊。謝謝啊！好緊張，超無4強得返1個位啫，而家我都好緊張啊！有請我哋最後一組，阿 Ken、蘇打、表弟 Shelby， 2個好兄弟，而家要2個只能換1個啦。佢哋2個其實喺我哋即係超無8強當中真係好 friend 嘅2個 buddy， 佢哋2隻狗仔亦都係好 friend 嘅。不如先請蘇打、阿 Ken， 你哋分享下感受先。其實一開始參加呢個比賽嘅時候，蘇打過嚟啦，我講啲好感動嘅嘢，你都一齊聽。因為一開始參加呢個比賽嘅時候，其實就係想，同佢玩下啦，睇下得唔得啦。入到16強，我已經覺得係超額完成咗㗎啦。呢個比賽其實對佢嚟講係好陌生嘅，即係大家唔好睇佢牛高馬大、黑古勒骨咁樣樣，其實佢只係一隻1歲大嘅狗仔，即係佢都好犀利，佢都俾好大耐性我去做呢樣嘢，所以呢個我真係好感激嘅，即係好多謝蘇打成為咗我嘅家人咯，好感激有呢一個旅程發生喺我哋嘅生命裏面，多謝。多謝晒阿 Ken 同埋蘇打。好啦，但係你嘅對手亦都係你嘅好朋友 Shelby 同埋表弟，有啲咩説話想同我哋分享先？
係一開始真係冇諗過話要行到啲咩地步，純粹都係想同 Shelby 有個特別啲嘅回憶啊！參加咗呢個節目都冇後悔嘅，雖然真係好攰，又請咗好多假。喺呢一刻，我想唔知啊，即係咩都多謝下咯，係咯，即係去到呢一步，多謝咁多位參賽者，多謝大會有呢個咁嘅 show 啦，俾我哋去玩。咁出到嚟嘅效果，即係我作為一個參與者，我係覺得幾好，幾意想不到嘅。即係我估唔到會係咁樣嘅形式去做咗呢件咁樣嘅事，令到我有咁樣嘅改變咯。即係一開始由我內向啲，即係雖然而家都內向噶啦，咁但係咁多位參賽者啦，都會好樂意即係同我傾下偈啊，係咯，就係咁咯。再一次俾啲掌聲，兩位同埋兩位。呢個時候究竟邊個可以成為我哋最後一個超模4強之一呢？我哋睇睇。恭喜晒蘇打、阿 Ken 成功晉級成為我哋嘅超模4強，亦都多謝晒 Shelby 同埋表弟嘅參與，多謝晒。唔係好意外咯，冇乜特別意外咯，即係知道係同阿 Ken 要 PK 嘅時候，就打定呢個心理嘅準備。有請我哋超模4強，薯餅 Jimmy、Gucci、Timmy、Sumo Kevin， 仲有蘇打阿 Ken。嗱，不如喺宣佈冠亞季軍之前咧，問一問我哋嘅主評判席啦。不如問一問微微先啦。有啲咩説話想同我哋最後嘅超模4強講講咧？我自己都好開心可以參與到呢個節目啦，即係見證到所有主人同狗狗嘅成長嘅過程。因為我自己都係養狗之人，所以我特別有呢個感觸。咁我之前我隻大狗金豬啦，即係佢係一隻秋田嚟嘅，咁佢做咗一個好大嘅手術。咁嗰段時間，我就每日都陪佢瞓喺地板去照顧佢，因為佢係一個好需要人陪伴嘅一隻狗。可能佢細個好驚受過啲咩刺激，咁我就希望係可以多啲陪伴佢哋啦。咁我頭先見到，我最開心就係喺呢個節目可以見到所有嘅主人，我見到你哋係俾咗好多愛、好多耐性、好多關懷俾你哋嘅動物，因為我都希望通過呢個節目真係可以呼籲到所有愛動物嘅人，係可以一齊傳達呢個正能量嘅信息，去愛護多啲小動物啦。因為小動物佢哋嘅世界好細，就只有你，就係你嘅主人。好啦，我又想問下嘉樂有啲咩説話想同我哋4強講講？我覺得你哋都好出色啊！去到呢個階段咧，最終邊個贏其實都我自己個人認為啦，即係唔係太重要，因為你哋呢個成個過程同你哋嘅一個咁親愛嘅狗狗經歷過嘅呢個好屬於你哋，我覺得呢樣嘢最可貴，亦對佢哋嚟講係佢哋嘅狗生一個好重要嘅一部分。咁所以我好戥你哋開心。作為主人，我覺得你哋非常出色，加油加油！唔該晒嘉樂。咁 Fanny 咧，你而家有咩感受？令我好驚訝嘅就係一個咁大嘅一個製作啦，咁就係 TVB 做一個超模嘅模特兒大賽，一個咁大型嘅一個製作課寵物嘅節目，令到我真係喺呢個節目入邊，我睇到每一隻狗狗同每一個主人，咁除咗寵物家人陪伴左右之外，喺佢哋心入邊同埋同寵物其實都係互相連成一線。我真心好期待，亦都好明白每一個爹哋同媽咪，你哋嘅寶貝永遠都係你嘅冠軍，同埋我哋真係好希望你俾個機會我哋，我好渴望同你哋每一位成員一齊去旅行，去每一個地方。好啦，最後咧，我好想問下，當日由600幾位參賽者到我哋嘅16位預備生，12強、10強、8強到今日4強，一直陪住我哋嘅大會首席評判向海嵐小姐，
有啲咩想分享？其實真係由第一日睇住你哋嚟面試啦，跟住一路到而家嘅拍攝，我哋其實由1月底開始，咁樣一路到而家，我相信我哋嘅團隊同埋你哋啦，包括我自己啦，其實我哋一路都喺度學習緊，咁一路學習緊點樣同我哋自己嘅狗狗相處，點樣可以愛佢哋多啲。咁而喺呢一個過程裏邊，我哋再揾出呢個節目或者呢個比賽裏邊最真正嘅原因，其實就係希望大家認識到，其實狗狗真係我哋身邊嘅一個好重要嘅家人，亦都希望可以令到大家即係更加係愛錫小動物呢一樣嘢，個愛係好緊要。好啦，而家真係要頒獎啦喎！我哋而家首先頒發超級模特兒大賽嘅季軍，我哋有請我哋嘅頒獎嘉賓周家樂先生。好啦，呢個時候我哋要揭曉第一屆超級模特兒大賽季軍得主係邊個？嗌下！人哋嗰個。哇 Gucci 嗰邊嗰啲人諗住嗌第2個名嘅你哋，季軍係薯餅同 Jimmy， 恭喜晒！有請家樂為我哋頒獎。哇！恭喜晒薯餅，除咗得到呢個咁靚嘅獎座之外，同時間亦都可以獨得咧就係超過港幣32,000蚊嘅豐富獎金同埋獎品嘅，恭喜晒！冰冰叻仔咧！好啦，冰冰有冇嘢想分享下得獎感受啊？哇！咁短都可以做到模特兒嘅，原來邊個話要腳仔長啊？你睇下我第3名啦！恭喜晒薯餅同埋 Jimmy， 你都唔該晒家樂為我哋頒獎 ，thank you。跟住落嚟，我哋要頒發嘅就係亞軍啊！嗱，我哋不如請出我哋嘅頒獎嘉賓林夏薇小姐先啦。好啦，亞軍嘅結果亦都喺我哋手上咯。好啦，離開啦。第一屆超級模特兒大賽亞軍得主係邊個？冇聲嘅你哋。喂，啲 fans 去晒邊？邊個？亞軍係 Sumo 同 Kevin。除咗可以得到由微微為我哋頒發嘅呢一個超模亞軍嘅獎座之外，亦都可以得到超過港幣52,000蚊嘅豐富獎金同埋獎品，恭喜晒！哇！蘇模有冇啲咩要分享啊？參加咗咁耐，終於有啲回報啦，可以食嘢啦，係咪啊？哎呀，見到嫲嫲啦，喺嗰邊見到媽咪嫲嫲啦，多謝晒大家。恭喜晒！再講多次 ，Sumo，Goodbye。好啦，冠軍喺我手上面咯喎。哇！想知啊？不過我哋要請出我哋嘅頒獎嘉賓先，有請我哋頒發冠軍嘅頒獎嘉賓，大會首席評判向海嵐小姐，仲有寵物旅遊達人梁文允小姐 Fanny。哇！第一屆超級模特兒大賽冠軍得主係嗌到邊個？打和。冠軍係好蘇打同阿姐。恭喜晒！好。蘇打同阿 Ken 除咗可以得到人寵私人飛機旅遊之外，仲可以咧就係得到豐富嘅獎金同埋獎品，超過港幣335000。好，呢個時間阿 Ann 已經為我哋頒發獎座，我哋麻煩 Fanny 為我哋頒發呢一個登機證俾阿 Ken。阿 Ken，蘇打，仲有登機證啊呢邊。
謝多謝多謝。你哋終於都可以咧同阿 Fanny 一齊搭飛機啦！好，當然唔少得，仲有我哋嘅加冕儀式，麻煩阿 Ann。哇！金光閃閃啊！蘇打同阿 Ken 除咗有獎座，有呢個人寵私人飛機旅遊，當然頭先講過，仲有豐富獎金獎品，總值超過335000，恭喜晒！多謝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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亦都唔該晒 Ann 同埋 Fanny。好啦，呢個時間不如咁啦，我哋請埋亞軍同埋季軍一齊出嚟接受大家嘅祝賀，好唔好？我哋有請我哋嘅季軍薯餅 Jimmy， 仲有我哋嘅亞軍 Sumo Kevin， 俾多啲掌聲佢哋好唔好？好，呢個時候我哋不如俾啲掌聲，有請蘇打繞場一周。